今日整嗰個係栗子 Tiramisu 杯啦。今次嘅材料咧就有栗子蓉啦。咁呢啲栗子蓉咧就好方便嘅，喺烘焙店都可以買到嘅。咁然後咧我哋會有mascarpone cheese 嘅，即係做 Tiramisu 主要嘅材料。咁首先我哋就煮咗個蛋黃先嘅，將個蛋黃啦撈埋嗰啲糖落去。呢度有少少熱水啦，咁倒落去，一邊倒一邊攪嘅。咁頭先蛋黃加砂糖之後溝咗少少熱水啦，咁然後咧就再熱水，一邊再熱水咧就一邊打嗰啲蛋漿。咁呢個過程咧就想啲蛋黃消毒嘅，同埋咧啲蛋漿咧會越攪越結㗎。咁咧攪到佢結嘅時候咧就可以熄火攤到。Tiramisu 嗰部分咧，咁我哋首先咧要有一個打起咗嘅忌廉啦，一個 mascarpone cheese 啦，同埋頭先煮好咗嘅蛋黃糊嘅。嗱，見到咧佢滗起之後咧係有啲紋已經出咗嚟㗎，咁已經 OK 㗎啦。咁頭先個 mascarpone cheese 咧就可以咧倒落去嗰個蛋黃糊嗰度咧，就攞個刮刀咧壓到佢哋咧完全混合為止。咁頭先個 mascarpone cheese 同個蛋糊咧搞到佢咧冇晒，即係混合晒啦。咁就將頭先再打起咗嘅忌廉咧倒落去。先倒一半先，咁就係咁flow 佢啦，即係攪拌佢。咁我哋咧就個杯就諗住會有3層嘅，咁我哋就擠大約1/3嘅份量度啦。咁我預備咗啲海綿蛋糕啦，咁好隨意咁樣放一塊落去嘅。咁之後咧就喺個蛋糕上邊咧就落一啲咖啡糖水落去，溝少少糖，然後加啲熱水落去開勻佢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咁開咗罐頭之後咧，輕輕咧就壓開佢先嘅。頭先準備咗嘅忌廉咧，就輕輕加熱咗佢啦，用微波爐。咁然後咧就倒落去啲栗子蓉嗰度。咁我哋就會放咗一個擠袋入邊，陣間咧就會擠上喺個杯嘅面上邊嘅。頭先我哋整咗嗰個 Tiramisu 杯之後咧，就雪大約30分鐘到啦，咁佢就凝固咗啦。凝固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擠頭先嗰個栗子忌廉上去啦。呢個充滿秋日嘅 Tiramisu 加咗栗子蓉，味道有別於你哋平時食開個款㗎，你哋快啲試下啦！